唔知你讀唔讀得出呢兩個字嘅分別呢？ Would you like to order any desserts? Yes, I want an avocado. Sorry, sir, we don't have avocados here. But it's on the menu. 其實呢兩個字，一個係牛油果，一個係雪糕加意大利濃縮咖啡，佢哋嘅讀音的確好相似嘅。咁今日嘗試用一個英文發音嘅角度咧，去教大家點樣讀呢兩個字。我哋先睇頭嗰兩個音字。牛油果頭嗰兩個音字咧，兩個都係輕音音節嚟嘅，會讀 ava。不過亦都有人會將第一個音字咧讀成一個重音嘅，就會變成 ava。而雪糕加濃縮咖啡頭嗰兩個音字咧，我覺得第一個音字要讀高少少嘅，讀而個 O 咧真係一個比較 O 嘅音嘅 O。我哋練習3次 ava。依家睇埋第3同第4個音字。牛油果呢個字咧重音喺第3個音字度嘅，所以係讀 cardo， 因為佢係一個 C， 所以咧我哋會讀一個 K 音嘅 cardo。而雪糕加濃縮咖啡，因為佢係一個 G 同埋一個 T 咧，所以佢會讀 gato。我哋練習3次第3、第4個音字 cardo。所以牛油果係 avocado。而雪糕加濃縮咖啡係 affogato。咁我哋嘗試卡啦咁樣練習多3次 avocado。不過咧喺美式英文裏面咧，我哋會將個 T 同個 D 咧都用一個 flap 去演繹嘅，所以咧佢哋最後嘅音節會變得一樣 avocado。Would you like to order any desserts? Yes, I'd like an avocado, please. Good choice.